好嫩，溶咁滯啊！真係啊！真係啊！我哋今晚嘅晚飯咧，就終於都有着落啦，諗住就揀咗呢一間食呢個叫京澤係啊，食呢間叫唔係黐線能登牛飛唐牛之後先食。你要我飛唐牛，我記得啦。飛唐牛諗住去到飛唐先食，零零舍舍搵個時間揸車落去食。呢個咧就食呢個能登牛，嗱佢呢度寫住咧能登牛咧係每年只係生產，即係出產560頭喎，所以好珍貴，好稀少喎。咁我而家又去食啦，但係應該都幾貴嘅，我個人認為。呢個就係佢嘅門口啦，門面地面嚟嘅。好，佢哋咧其實就好方便嘅呢間嘢，好似平時鳥貴族咁噶啦。呢度咧係可以揀埋咧，你係用咩語言，有中文噶，所以咧你就好容易揀到你想要嘅嘢咯。咁呢度出名咧就能登牛、能登豬咯。咁呢度咧就有能登牛嘅，有啲菲力啊、牛腰啊、牛肩肉啊，呢啲都可以揀。我咧就揀咗呢個牛腰，再加埋呢個里脊。好辣幾個菜里脊同埋能登豬五花同埋一個地雞，咁啊暫時叫咗5樣嘢先，睇下咩情況。前菜原來佢有收我錢噶，1200啊，600蚊個前菜一個人，600yen即係講緊係30蚊咯，30蚊一個人咯。我呢個前菜咧600 yen啊，真係好似即係俾個名你嘅啫喎，真係硬刮噶等你嘅。600 yen 即係講30蚊喎，呢兜嘢30蚊，會唔會少過分啊？你少，好似用狼死過香港呢一啲嘢，香港都硬過你10蚊啫。咁我咪當係服務費大咯嘛。係啊，都係嘅。佢唔收，佢呢度唔收價嘅。日本即刻試下佢嘅前菜先，究竟佢呢四碌嘢值唔值30蚊？我覺得佢呢度嘅私人空間同埋嗰個舒適度係非常好。幾好食噶喎！嗱，俾大家睇下間房啊。嗱，嗰邊咧就門口啦，入嚟嘅地方。跟住咧，成間房係咁樣。跟住咧，佢隔籬呢邊咧，呢邊啊，呢邊係一塊布嚟，隔籬有一間房嘅。但係咧，即係隔籬會聽到佢講嘢，但係隔籬冇人可以入住。即係我一個人掛兩間房。係咁樣嘅。係啊，跟住咧，仲有一樣嘢就係咧，喺呢度食咧係唔需要翹腳啊，攰到抽筋去上一次嗰間咧，除鞋，好好食串燒，但係咧翻譯到阿媽唔得嗰間咧，好好食串燒，但係咧隻腳咧係攰到阿媽唔得嘅，因為佢跳又唔係，伸直又唔係咁樣，動高又唔係。係咯，點解會咁辛苦嘅？即係上次你係一開隻咁樣擺，跟住之後咧，我覺得佢好辛苦喎，跟住咁樣翹咧又好辛苦喎，跟住又伸直咯。跟住佢頂住個頭，唉！你應該比我辛苦，因為你腳長。同埋我手大過你啊嘛。你知啊？哎呀，你知啊？佢呢間咧就係下邊有個窿嘅，即係平時我哋有時食到日本嘢嗰啲咧，係啊，有個窿嗰種嘅，咁佢就可以伸直落去咯，就唔辛苦啦。咦？嚟齊啦！呢一個係能登豬，大家咧欣賞呢個豬嘅同時間咧，都欣賞下佢嘅碟嘅，因為咧今集咧係呢啲杯杯碟碟嗰啲咧都係手信嚟嘅，但我唔知呢隻碟係咪啊，但係都幾靚。呢個係牧草牛紅裏脊肉，呢個係牧草牛紅裏脊肉，都係能登牛嘅，係啦。跟住呢個咧就係最貴嘅特選牛肩肉。呢個咧就係牛肋肉，呢個桃太郎地雞。佢呢度咧最貴咧嘅能登牛咧，應該真係3萬。跟住之後就到呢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食咯。我老婆教嘅，一定要燒一個最貴最好食嗰個先嘅。我哋為咗拍呢一幕俾大家咧，等好耐。
因為想嚟齊咧拍得個好啲嘅樣貌俾你啊！哇，着火！哇，係咪大火？拜拜！要用心啲燒啊，阿夫！你係咪唔使咁熟啊？可以，我要最緊要好味。我個人認為應該得嘅。好啊，如果唔得嘅話就再自己再辣一辣佢啦。好，首先係乜都碟，就嗰隻肉先。呢塊就係，哎呀，哇，收汁弄掂啊！我揸筷子。OK，特選牛肩肉，好嫩，好嫩，用咁滯啊！真係啊！真係啊！哇，呢個真係好食喎！佢有啲咩唔同啊？同普通話我哋平時食開嗰啲，自己買番茄整嗰啲咯，分別。我覺得純粹係冰鮮同埋急凍咯。係咩？係啊，好似種冰鮮會有肉味啲嘅。呢度啲牛係好平，其實近江丁市場嗰度有一間係賣牛嘅，係好平啊！嗰啲倫敦牛，即係你佢啲，我當佢啲係冰鮮啦，係五六十蚊港幣100 gram 嘅。嗯。哇！唔硬硬嘅喎，真係好食，又係勁軟嘅。咁呢個咧可能要食生少少。但我覺得咧，北海道嗰個好似好食冰啲啲嘅啫。邊個啊？北海道食嗰次牛，有人幫佢煮嗰個？佢有個人幫佢煮，有好多食法嘅。佢話可以凍呢個牛肋，係咪啊？係咪又可以即煲腍啊？好容易就咬啊！真係唔同，好味嘅佢。即係呢排即係 A5 和牛啦，A5 級別嘅和牛啦。佢唔知係 A 喎，即係嗰啲牛巴係好勁。佢係呢一間咧，你睇得出佢揀咗最好嘅，食落去咧有少少似牛脷嘅感覺，好有牛味。剩下個豬添，但係佢份量又唔係太多。如果我哋要一賣1000幾 yen，咁啊大約係500幾蚊啦。我覺得兩個人基本咧，如果要食到飽嘅話咧，1000蚊度，我覺得嗰陣時可能唔使嘅，8牛腿度。咁好大咯！呢個係咩嚟啊？牛腩肉，學名嗰邊？知個啊，哇！呢個牛油好肉啊！即係佢呢個肉咧，真係唔係畀你食河飛咁樣狂食，佢係畀你真係慢慢咧，睇下佢肉味嘅。呢個牛肉咧，呢個牛肉就好似嗰兩個牛肉都唔得，佢啲就唔係入口即係化嘅，有呢個啊，呢個係啊，佢都有少少都要咀嚼，但唔韌啦，唔柴唔韌，佢有少少咬勁嘅，係好有肉味。比起之前我兩個都仲有多。我啱啱咧已經上一餐食咗落豬，雖然係叫窿窿嘅，但係又係勁正個豬肉味。呢個豬啊，呢個呢度啊，好食啊！哇，跟住有地雞，呢個，哇！佢個豬，我食唔到佢嗰個好特別嘅味喎。新鮮個味，但牛真係食咗，哇！真係好好食啊！我覺得個雞啊係好食嘅，但係冇乜太大咁樣特別，即係佢唔係唔好食，佢好食嘅，但係我食唔到佢即係點樣呢度地雞咯。我一食嗰個雞唔知做乜，因為總結咧就係牛好食過豬，豬好食過雞。雞係冇乜特別嘅，雞係啊，我睇過。最話好唔好食咧？唔係唔好食，好食嘅，但係冇乜特別咯。我都唔，因為我唔會一食過去就覺得哇嗱，嗰雞都好特別喎咁樣，唔係冇包。
豬都有啲香味嘅，豬肉香味嘅。但係當然及牛啊，牛啊最好食嘅。能登豬我都唔覺得咩。呢間嘢咧，我個人認為咧，價錢咧就唔係平嘅。即係如果你對比翻係自己買嗰啲肉咧，係哇呢個更貴㗎啦，你會覺得貴好多啲。即係50-60蚊嘅啦，你50-60蚊100 gram 啊！如果你去市場買，港紙但係呢間嘢咧，我覺得佢啲肉咧，學我太太話齋，佢係俾啲好嘅肉嚟嘅。即係牛係真係俾啲靚嘅，佢嚴選過啊。即係你嚟旅遊，你可以食下啲貴嘅，你可以唔好食咁多。咁去試下嗰啲好靚嘅肉，同埋你試下嗰啲豪飛嗰啲。你有比較先知道好食定唔好食嘛？真係會比較到嘅，真係會比較到。你食得多啊，會食比較到。所以單碟咧的而且確係靚啲嘅啲肉。你係幫提嗰啲咧，你係有心理準備，佢啲肉係會差少少，即係唔會係俾最好嗰級嘢咯。所以呢間嘢咧，我係都會推薦大家嚟。但係即係如果大家慳錢嘅話咧，就我個人話就唔需要食咁多咯。原來有個甜品啲送嚟，食埋甜品佢，甜品係個雪糕。但你唔好話其實食下呢度都飽啊。都飽，因為你啲牛咧，你油脂咁犀利咧，其實飽係好正常。好膩啊！但係對於阿夫嚟講，阿夫係可以繼續食。埋單要幾多錢啊？經集嘅分享就嚟到呢度，埋單要11,000幾嘅，500-600蚊到啦，兩個人。500-600蚊兩個人喎。唔係我哋菜咗5碟嘢咯，3牛1豬1雞，未算去到大食嘅。即係我已經飽啦，我想講。即係如果大食咧，就因為我覺得有機係飽，但係咧佢應該都可以仲食多少少嘅。如果佢要食嘅話，咁可能叫7碟咗啦。就係我哋嘅，即係食到飽咁走啦。要叫咗2碟到。咁平均一碟，我覺得可能拉個中位數啦，2000 yen 一碟啦。咁即係4000 yen 啦，4000 yen 就即係15000-16000到啦。15000-16000 yen，15000-16000 yen 就等於係800蚊到啦，800蚊內啊，例如咁就差唔多兩個人係食到可以好飽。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分享我哋問到，有啲咩問題嘅話就直接留言啦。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喂，個係咪我啊？喺度睇，以為攞咗我嚟玩啊！